症基金會粉紅革命咧，其實已經嚟到25年㗎啦。藉住咧今日呢一個咁有意義嘅公眾教育暨籌款活動，呼籲咧全港女士都要關注乳房健康，鼓勵受乳癌影響嘅朋友，同埋咧支持我哋癌症基金會嘅免費癌症支援服務㗎。Over the last 38 years, the Cancer Fund has been raising awareness of breast cancer and advising everyone to be breast aware. This year, we're delighted and honoured to welcome Charmaine as our new Pink Ambassador, and who will remind us, don't wait for the alarm bells to go, check regularly for breast cancer. 無論高危啦，或者冇特別高危因素嘅朋友咧，都應該頭先講定期咧去自我做我哋乳房檢查。咁亦都鼓勵大家咧，其實應該40歲以上咧，就每一年咧做乳房造影檢查同埋超聲波，一定咧要知道預防勝於治療，同埋年年咧去參加我哋所有癌症基金會嘅活動，特別係每年嘅粉紅革命，好似今日咁做咗一個婦科檢查，咁就揾到呢個 cancer。咁我當時患上乳癌嘅時候咧，就啱啱30歲啦。咁但係好感恩咧，就係遇到香港癌症基金，亦都好開心。身為一個病人，其實亦都可以服務翻社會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亦都做翻呢一個癌症基金會嘅導師啦。咁教唔同嘅工作坊咧。Hello， 大家好，我係佘詩曼，好開心見到大家，係啊，好開心大家嚟支持癌症基金會啦。今日亦都好開心成為呢個好榮幸成為呢個粉紅大使嚇。我睇過係有14個人裏面可能有1個人就會有乳癌。咁其實呢一件事都要好好咁樣正視啦。咁所以如果遇到問題嘅時候，亦都可以揾到癌症基金會去幫助你哋，所以唔使驚，有我哋喺度。乳癌不會響警報，定期檢查要做到。